冇咗一條裙就千千萬萬嘅裙，但係呢一對鞋好難揾㗎，真係。係一個 winter 嘅 little black dress， 係非常之顯瘦嘅。呢度又有啲閃閃石咁樣，變咗我又唔使諗戴咩鏈，我戴對耳環算啦。都係襯翻閃閃鞋，手套啊，可能係好西方嘅，我係未帶過出街，因為唔捨得啊。攞嚟欣賞下嘅啫，呢啲供奉下咁喺屋企攞個盒出嚟啊，望下幾靚喎，擺翻入去。United Arrows 嘅，有翻格仔紋喎。仲有一條皮帶仔喎，然後呢度咧又有翻啲冷啦，箍翻住隻手 Prada 嘅小銀包。咁佢呢個係紐，而且佢係鴛鴦式喎，放到 full size 陣時冇問題嘅，跟住一拍就拍翻埋，大細手袋都用到。呢一個係 Prada 嘅，應該有 patent 嘅，係啊，點刮都唔翻。咁啊，法國最出名係咩咧？就係 Little Black Dress at Zara。我覺得佢呢個手袖好靚啦，咧有3粒呢啲咁嘅水晶咁嘅紐啦。咁啊 Zara 嘅牌子咧就係好出名係一啲晚裝啦，同埋佢好多咧 Swarovski 嗰啲水晶紐嘅。呢件咧都非常之 signature 嘅，佢個 cutting 係好靚嘅，即係將啲布咁樣就埋呢個工呢個手工叫 drapé 啦。咁着咗出嚟咧就令到你咧婀娜多姿嘅。浪響佢呢啲 embroidery 咧好搶啦，一塊塊鏡一塊塊鏡咁樣繡咗上去㗎。你係要揾台燈先有得着。係咯，佢呢個咧係呢個係 signature 啦，好似突咗隻腳趾出嚟咁嘅。好靚啊！鞋踭咧係白，係咯，再加條絲帶。佢呢個鞋扣咧，好似萬字夾咁㗎。我呢件衫咧就喺利園隔離嗰個蘋果商場嗰度咧係520蚊。亞洲人嘅鞋型咯，都爭佢有個係啊，呢個好靚，喂日本嗰啲漆器咁啊！我覺得係呢咁百搭鞋咧，大家屋企係要有一對。如果佢真係正經領咧，我就唔一定唔要㗎啦。但係佢企領我就要啦。咁青色咧就即個人就覺得好似後生咗咯。係啦係啦，Giordano咁嘅價，咁但係得到 Bruce Brothers。條褲咧就係 Cap Monaco 嘅。唉，咁易 carry 呢啲。呢啲好易 carry。Juicy Couture 㗎。係咯。呢個係一個 baby bag 嚟嘅。咁所以有咁多呢幅嘢做乜嘅咧？換尿片，換尿片。係啊，攞出嚟換尿片。我啲 baby bag 係真係。係啊，其實好即係好包有皮隻 hippo 啊，咁你個男人咧又唔會太過，即係好似好傷心咁。呢一個叫名字憑什麼嘅節目咧，就喺香港開電視嗰度有得做嘅，講成個名字遺失。日本人係點樣選擇咗擁抱西方嘅文化啦、工業革命啦，一路學習啦、抄啦，點解一個小小嘅島國可以咁現代化？啱晒你 Eric。喂啊，我都有嘢開啊，大家一齊食啊！呢個超級好食啊！啱晒你麥提沙蒸啦，呢個咧係麥提沙嘅 truffles，好得意哦！呢個咧好似個龜殼咁樣嘅。係咯。佢一盒咧係有6條啦，一條係116卡路里咧，我係試過夠膽死一次過食晒6條。咁呢個拉出嚟啦，就可以轉角度喎。咁咧就夾唔同嘅位嘅。哇，好凍啊！咁樣就吸住佢咯。係啦，咁啲肉就會凸起咗㗎。咁你就可以做其他嘢啦，你咪由佢黐喺度幾分鐘咯。唔痛咁樣起身，我覺得都唔錯啊。溫和啲咯。